好多香港嘅朋友咧想北上珠海住啦，咁養老定居最介意咧三樣嘢就係第一個樓層太密，人太多；第二咧兩梯四火，出入擁擠，私隱差；第三咧樓望樓啊，視野壓抑啊。咁今日同大家深度拆解下航空新城目前最適合居住人嘅一個真洋房——天茂國際半島嘅一梯兩戶小高層樣板樓啊！如果你都中意安靜舒服、私隱高、視野開闊，呢條片你一定會認真睇喎。咁而家我哋喺電梯出嚟啦，嗱，呢個係一梯一伙嘅，成個呢邊咧就係我哋嗰個空間嚟嘅，你睇下呢個空間咁，哇，非常之大嚇。咁而家我哋咧就係入到嚟我哋度入戶呢度啦。咁從我哋呢個入戶大門入嚟咧，就係我哋嘅一個127平方嘅4房2廳2衛南北通，而且係雙陽台嘅呢個戶型嚇。睇下呢個哇，視線係非常之靚㗎。最緊要咧就係我哋呢個陽台啦。呢個陽台望去咧，園林同埋佢個成個濕地河公園啊，而且係無遮擋嘅喎。哇，非常稀缺嘅一個一線河嘅景觀啊，而且可以望到前邊嘅高爾夫嘅一個景觀，仲有咧我哋小區內部嘅中央公園啊，日日開窗就可以睇到非常之係青綠嘅同埋河景啊，視野係非常之 OK 噶嚇，比起其他嗰啲密麻對望啲樓宇咧，真係靚好多咯啊！呢個開窗見景係我哋北上養老自住嘅真正享受嘅一個靚屋啊！最緊要咧，我哋呢度行路5分鐘可以到華發商都。我哋旁邊呢度仲有領航小學同埋幼稚園嚇，生活配套係非常之齊全噶。咁總結一下啦，天茂國際半島呢套一梯兩戶嘅小高層洋房，係航空新城目前嚟講最適合港人需求嘅戶型喎，低密度、小鄰居、高私隱啦嚇，一線河景，配套成熟啊！無論你係香港退休北上養老啦，都話全家移民到珠海，都係非常之 OK 嘅嚇。咁如果你都中意呢啲戶型嘅話，記得 WhatsApp 我啊，我發詳細啲俾你啦。